好啦，今日咧就飲住杯紅酒咧，同你去分享翻我第3日喺延吉、圖門同埋運春嗰個情況啦。咁究竟喺第3日我做啲咩咧？好似延吉都冇咩玩噶啦。第3日咧我就一早啦搭咗高鐵，孭住個背囊仔嘅啫。咁諗住咧去運春住一晚嘅。但係首先我嘅目的地就係圖門，我係阿 Sam 中，係你哋嘅葡萄酒4級品酒師。咁我會去邊度呢？圖門嗰度，我諗好多人都會去㗎啦，做半日遊啊、1日遊啊。咁我哋會去圖門口岸啦、個關口啦，睇下佢哋戒碑啦。咁有唔同嘅戒碑俾你睇嘅，我會更加詳盡嘅。咁喺嗰邊咧，大家亦都可以搭船啦，去玩下整個嘅圖門河，或者有啲人叫圖門江咧。我晏晝食啲咩呢？係一個牛肉湯，我覺得喺呢邊食嘅牛肉湯呢，真正係幾靚幾正嘅。今日呢，我會先喺運春住一晚啦。咁首先去到再搭車啦，再搭高鐵啦去運春啦。咁先去咗個農貿市場啦，跟住夜晚呢，我就去食一個帝王蟹盛宴啦。我可以話俾你聽係好正嘅，而且呢一間呢，真係啦 Top One，好多人嚟嘅。咁夜晚仲有冇嘢玩啊？嗱，我又唔係好中意蒲吧嘅，雖然我中意飲葡萄酒，咁所以咧夜晚咧我就去咗個渤海古鎮去睇下打鐵花，就真係唔錯㗎，大家不妨去睇下。喺分享開始前咧，梗係希望大家或者歡迎大家咧去訂閱啦、點讚啦，同埋關注我嘅頻道嘅。咁喺今日啊嘅朝頭早咧，就一早8點鐘咧，我就出發啦，搭滴滴去到延吉西站啦，再坐大概8點半嘅車啦，去到圖門，大概係15分鐘到咧，我就到圖門噶啦。喺嗰邊嚟講咧，你話方唔方便？我覺得真係好方便。由我酒店啦，大概打滴滴咧，大概20蚊到咧，就去到延吉西噶啦。咁但係延吉西咧10零蚊咧，坐高鐵咧就可以去到圖門噶啦，真係咧仲平過我打滴滴啊！但係大家記住，如果大家去到圖門嗰度咧，你打滴滴係冇用㗎。啲價錢咧係一路加上去咧，加到咧你係唔想再打滴滴㗎，所以咧大家一出門口就搭巴士啦，俾2蚊就可以去到圖門口岸個界碑嗰附近行一行，幾分鐘就到㗎啦。回程嘅時候咧，亦都喺呢度搭翻巴士，俾2蚊就翻去圖門站㗎啦，圖門北站。所以咧，我可以話俾你聽啦，真係好方便咯，唔需要嚇大家打滴滴嘅。咁但係如果大家想去第度玩，即係好似我咁去咗第度玩，回程呢就真係要打滴滴啦。如果唔係真係冇乜地方你可以去得到。咁喺圖門呢，大家可以睇啲咩呢？其實圖門呢笪地方係同朝鮮係交界嘅，而佢嘅交界中間呢嗰條河呢就叫圖門河，或者有啲人呢叫圖門江。大家可以喺呢度就直接望到一個火車軌，之後再望到對面嘅朝鮮嗰邊嘅景色。如果大家有部靚嘅手機，咁就好似我頭先咁樣，算到好近睇得到嗰邊究竟有冇人喺度同你揮手啦嚇。咁但係點都好，我哋去到，因為我冇食早餐，就去上邊咧食咗個賓冊。咁呢個咧其實如果香港叫咧就叫菠蘿包，有唔同味道嘅菠蘿包。我希望香港咧有啲人咧識得抄咯，抄襲都好啊，起碼有啲好嘢俾香港食啊，去了解下呢一度啦。可能咧係對一啲固步自封嘅香港人咧獲益良多嘅，學習下啦。咁之後咧就真正咧去入去嗰個中國海關嗰附近啦。但係呢個中國海關咧呢邊咧肯定咧係封咗嘅。你哋大家咧只可以咧喺條鐵軌道、鐵路上去影相。你話咁樣影唔影？大家都影，你咪影下咯，唔會輸啊嘛。咁另外再行多大概唔使1-2分鐘啊，就去到一個萬里長城啦。就係得個城樓嘅啫，亦都係假嘅，只係咧佢做出嚟咧俾你愛嚟做一個打卡位啦。但係真係好多人排隊嘅，而對面咧又亦都正係咧圖門江或者係圖門河啦。你咁樣望過去，哇，拖住手咁樣望過去咧，又係另一種風味嘅。咁但係最多人打卡嘅咧，就係呢個86號界碑。嗱，其實喺嗰邊咧仲有一個87號界碑嘅，但係好多人咧因為嚟呢度俾2蚊，玩完咗之後俾2蚊走，所以咧就好快咁走咗，就冇去87號界碑啦。天氣咁熱咧，梗係要過下冷河噶啦，咁就入咗去嗰個萬里長城嗰個城堡入邊啦。咁喺嗰邊咧，亦都可以睇到人哋咧拖住手咁樣咧，去望住另外一個景咯。居高臨下嘅景，可能仲比喺下邊咧平面望咧更加靚咯。喺嗰邊另外仲有一樣嘢，大家可以俾20幾蚊咧就行一條棧道。我就冇俾錢行嘅，原因咧就係我唔知呢條棧道咧點樣行法，但係後尾咧我後悔啦，真係後悔啦。因為咧，我睇
德哥啊、高德哥啊咁樣咧，就行過去，跟佢嘅地圖行過去咧，87號界碑。原來啊，可以喺嗰條棧道咧，直接跟嗰條棧道咧行到去87號界碑，所以我咪賴嘢咯。咁我係花咗多啊，大概1倍時間，我利用咗差唔多30分鐘至45分鐘咧，我先行到去另外一個85號界碑，亦都係可以話俾你聽，去到嗰邊嘅圖門口岸，另外一個圖門口岸，佢哋賣飛俾你，咁你就可以喺度入㗎啦。如果你哋係即日來回啊，或者係唔會喺呢邊食飯嘅話咧，你哋不如買呢一個嘅票咧，咁可以慢慢行過去，跟住行翻嚟，咁就可以睇晒2個界碑咯，都幾方便嘅。但係我係喺設計嗰陣時咧，我會入咗圖門市入邊咧食個飯，同埋行下一啲嘅街市，咁就另外一個選擇啦嚇。喺嗰邊啦，除咗頭先個口岸啦，同埋界碑之外咧，仲有一個好特別嘅打卡位嘅，大家向前行多少少啦，5分鐘啦，咁就到咧呢個邊境。而且呢個邊境咧，大家亦都可以坐船嘅喎。嗱，我就望唔到有幾多人喺度等緊船啦。咁大家中意睇下嘅、望下嘅、遊下圖門江、行下中朝邊境，都係另外一種享受嚟㗎。因為咧，我去玩嗰陣時間咧係10月1號之前嘅錯峰出行啊，所以咧亦都有好多人咧係準備緊10月1號嗰個表演項目嘅。咁嗱，我就行翻入去嗰個圖門市入邊啦。喺嗰邊咧，我就揾咗一間嘅蓮肉湯飯。喺嗰邊咧，我話俾你聽，你入到去嗰個姐姐就同你講啦，我哋得3種湯嘅啫，你要就唔要，要就要，唔要就唔要。唔該，你行翻出去，唔要嘅話，咁我哋當然啦。嗱，呢一間嘅牛肉湯咧，我自己食完咗咁多牛肉湯之後，我可以話俾你聽咧，呢間嘅牛肉湯咧係我最 buy 嘅，亦都係我心目中最 top one 嘅。原因咧係佢啲肉質咧係同其他咧比較瘦嘅肉質咧係唔同嘅，而佢嘅湯飯個湯底咧，佢亦都唔係預製菜啊，唔係喎，你個湯煲咗6個鐘頭都可能係預製菜㗎喎。嗱，點都好啦，預唔預製菜係大家中唔中意食新鮮嘅嘢㗎啫。咁嚟講，有啲醃製預製嘅嘢咧，亦都好好食嘅，尤其是呢一個咧熬咗6個鐘頭嘅湯咧，我覺得咧你一定要試下咯。呢間嘅湯飯牛肉湯飯，我覺得真係 top one 咯。食完咗咧，我覺得係幾好味嘅湯飯之後咧，行2分鐘咧就去到佢哋真正嘅市場啦。喺入邊咧嗱，我覺得咧可能大家會覺得悶嘅，但係咧睇下無妨咯。喺呢邊睇下佢個市場，見識一下每個地方嘅市場，同香港啊、同深圳啊，或者同你去過旅遊嘅地方嘅市場咧係有咩唔同咯。之後我哋就打滴滴啦，本身係想打滴滴嘅，佢本身咧由10蚊加到15蚊，由18再加到18蚊，再加到20幾蚊，所以咧我後尾咧我哋真係頂唔順呢啲滴滴嗰個營商手法，直接搭的士啦。但係的士可以話俾你聽啦，係佢一定係收你20蚊先可以去到呢個圖門北站嘅，咁都冇辦法啦。我哋呢度趕高鐵，所以咁我哋都要俾呢20蚊咯。我都可以咁講啊，喺滴滴嚟講咧，佢係真係控制晒整個圖門嗰個價格咯。一覽獨權啦嚇，咁點都好啦，呢20蚊我俾佢，我搭的士，我打滴滴，連佢鏟都冇得賺啊！咁之後咧喺圖門北站啦，我哋就會坐高鐵啦，直接去到雲春嘅。大概咧我點零鐘啦，點半鐘到啦，我哋搭高鐵啦，咁去到咧都係半個鐘頭嘅時間，10零蚊嘅高鐵咧，大家就可以去到雲春站啦。咁喺個雲春站亦都係一個尾站嚟㗎，嗰邊咧好多車俾你搭㗎。大家唔需要驚去到雲春站咧冇車俾你搭，如果大家真係熟路嘅話咧，搭巴士2蚊3蚊你就可以搭到去啦。但係對我嚟講，一定係打滴滴啦，10零蚊嘅滴滴價錢咧，我俾得起咯，真係唔錯㗎。原因咧就因為我哋係嗰啲背囊客啦，所以直接打滴滴咧去咗個農貿市場。入邊咧嗱，我都係咁講啦，唉冇辦法咯，我真係想去睇翻一啲咧比較民生啊，比較當地即係你可以睇到真實情況嘅市場咯嘅情況咯，唔係大家走入去 supermarket 啊睇嗰啲咁嘅嘢啊，話俾你聽呢啲幾多錢啊，我真係想認識每笪地方。我去嘅每笪地方嘅生活咯，佢真正嘅情況咯。喺嗰邊咧嗱，我亦都咁講咧，因為呢個係中俄朝咯嘅混合地啊，佢叫或者係大家可以叫做混亂地啦嚇。咁喺嗰度嚟講咧，你亦都可以揾到好多唔同嘅中俄朝食品嘅。大家不妨咧去揾下一啲咧滄海遺珠啦，有咩好食啦。咁我就嗱好老實啦，我就真係為食嘅，但係唔熟嘅嘢我梗係唔食啦，生肉梗係唔會食啦。咁最後尾咧，我就去咗嗰邊咧買咗一啲土啦，同埋最緊要我買咗一啲嘅風乾柿。好老實，我又唔知呢風乾柿喺邊度，係咪喺呢度做嘅，但係真係幾好食。
喺翻酒店途中咧，亦都同嗰啲滴滴司機去傾啦嚇。咁究竟如果我真係想去睇一眼望三國咧，究竟價錢係幾多咧？嗱，呢一度嚟講咧，同一啲師奶團啊嗰啲係唔同嘅。佢哋有一個好特別嘅價錢，係一個官方嘅指導價。咁如果大家想清楚嘅咧，下一集我會詳細同大家講嘅。但係我冇理由㗎，而家同你講，我肚餓啊嘛，我肚餓梗係要去食嘢㗎啦，去食乜嘢？嗱，喺呢邊咧就一定要食帝王蟹。嗱，我唔理你係咩人。你唔嚟呢度，你唔食帝王蟹咧，你就輸㗎啦。你話佢嘅帝王蟹咧係咪比香港平咧？嗱，香港咧個價格咧同佢哋差唔多，但係佢哋香港嗰個情況咧就係佢唔會話俾你聽咧，你食緊咩蟹。但係喺嗰邊咧嚟緊咧，你哋食嘅蟹你係知道㗎咯。咁喺今日咧，我坐滴滴兩轉嘅期間咧，我就問過兩個唔同嘅司機，佢哋話呢一間咧係可以嘅。另外咧就係仲有另外一間嘅，但係我去到另外一間咧，可能大家影片之前咧都睇過㗎啦，真係一間加工嘅啫，所以我真係冇興趣。最後我就揀咗呢一間，原因係乜嘢咧？當我去到呢一間嗰陣時咧，佢哋咧雖然唔係話滿座，我係大概5點前去到嘅，但係咧已經坐滿8成9成人啦，而且咧喺入邊揀蟹嗰度咧，亦都有好多人揀緊蟹，但係隔離嗰2、3間或者整條海鮮街嘅店鋪咧係冇人嘅，所以我揀咗呢一間咯。講真，我哋啲靚團 fans 咧，多數都喺靚團去 check 咗價先嘅，佢就大概係800蚊咧一個帝王蟹套餐。咁呢個帝王蟹套餐咧，如果呢個帝王蟹咧重咗啦嚇，咁就基本上咧你要補差價嘅。我個帝王蟹咧，其實個標咧就係3斤啦。咁嚟講咧，我去稱啦嗰陣時咧，基本上咧就唔可能3斤啦，基本上咧就去到4斤。咁去到4斤，咁點樣咧？咁你就要補差價啦，當然。咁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我補完差價，我食咗呢一餐都係900蚊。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敷到我阿媽都唔認得我，之後個面咧脹到阿媽都唔認得。咁冇辦法啦，因為佢真係好多嘢食嘅。但係如果你嗌一隻大概係4斤重嘅帝王蟹咧，其實你都要800蚊㗎啦，冇得走嘅，佢幫你計埋加工費。所以對我哋嚟講，食到咁樣，我都係要食㗎。整個靚團套餐咧，大家一路睇咧，就知道我食緊啲嗱，有帶子啦，有魷魚啦，跟住仲有蜆啦，仲有生蠔啦。咁你話多唔多？最後尾就係呢一隻嘅帝王蟹啦。佢仲將咧嗰啲蝦膏咧去炒埋飯添啊！呢樣嘢咧嗱，如果你單獨嗌，你認俾加工費100幾200蚊，你又真係覺得唔抵噶嘛。所以點樣都係要咁樣食。但係如果4個人嚟到，我話俾你聽，你食呢一個2人餐真係夠㗎啦嚇。嗱，我哋2個人咧就話真係冇辦法。咁之後咧食完咗嗰啲之後咧，其實個肚咧都半呼或者差唔多呼㗎啦。但係冇辦法啦，帝王蟹今日先係一個主食啊嘛，所以我都咁講啦。如果4個人嚟嘅，整2人套餐咁就真係夠咯。咁再加少少嘢，都係加多百零蚊啫，咁就真係值嘅。咁喺嗰度咧，之後咧嗰個師兄啦咁就幫我哋拆蟹啦。咁拆蟹個過程咧都拆咗成半個鐘頭㗎。如果你嗌我拆，我真係拆乜嘢咯？咁嗱，拆完咗之後，大家可以見到咧蟹肉同埋蟹殼啦，係分開咗，係分離咗㗎。係同埋咧，我食落咧係好鮮甜啊！我好耐咧都未試過咧咁鮮甜嘅蟹殼。同埋佢除咗嗰個蟹腳之外咧，啲肉咧係咁靚之外咧，佢個蟹身啊，佢啲肉咧，我可以話咧，你拆完出嚟咧，你根本係多過好多隻香港嘅大閘蟹，仲要5兩嘅大閘蟹，你多過好多。咁另外，如果你再中意食嘅，就係嗰個蟹殼啦。個蟹殼入邊咧，原來咧佢有另外一種膏嘅。我食完個炒飯，慢慢畢完個炒飯，我先知道入邊咧係一種白色嘅膏。我仲要一兜係咁食落去啊！你話我痛風點樣過咧？好在我有帶藥啫。咁點都好啦，如果要食晒成隻蟹4個人咧去食咧，我先覺得可以咯。每個人可能如果你話百零蚊，200蚊內啦去食一隻蟹或者食呢個套餐咧，我覺得係超值咯。係咪大家見到呢2隻魷魚咧？我食完蟹之後咧，我已經冇 mood 走去食呢2隻魷魚啦。本身係想打包走嘅，但係凍咗嘅魷魚邊度好食㗎？咁冇辦法啦。咁之後咧，咁放棄呢2隻魷魚咧，就行翻出去啦。其他餐廳咧，我可以話俾你聽，真係冇乜人㗎咋。
最後食飽咗雞要去行下古鎮㗎啦，呢邊個古鎮啊咁樣。如果本身佢嘅套票啊係40幾差唔多50蚊，如果40幾50蚊嘅，你大家如果中意嘅俾呢啲錢嘅，你中意入就入啦。如果唔係咧，我覺得係唔值嘅。但係對我嚟講咧，原來咧佢99蚊咧可以一個套票咧係玩埋一眼望三國嘅，因為一眼望三國咧個套票咧都77蚊㗎啦，包埋觀光車，咁所以咧我哋就喺度20零蚊就可以玩到呢個渤海古鎮咯。嗱，如果大家咁樣玩嘅話咧，我又覺得唔錯嘅，因為聽日咧我會玩一日整個一眼望三國嘅美景咯。咁喺呢入到去入邊啊，我可以話俾你聽，你可以聽下音樂，你可以去下佢個啤酒節，亦都可以去下佢整嗰個 food court。但係其實呢個咧地方咯，都係為咗一啲旅客而做嘅。整個古鎮咧唔係一個古鎮嚟嘅，係一個假嘅打造出嚟嘅一個商業街啊，或者商業嘅古鎮嚟嘅。咁佢實際上真係唔係一個古鎮嚟嘅。喺入邊咧，我去睇咗幾個項目啦，表演最過癮嘅就喺出邊啦，啲人係咁唱歌係咁唱歌，所以啲人咪攏咗入去咯。但係喺入邊咧，整個地方咧都係一啲商業街嚟嘅啫。你入到去就買下嘢、食下嘢、飲下嘢。咁但係亦都有一個中堂㗎嚇，佢哋會表演一啲項目。但係嗰啲項目咧就真係啦，對我嚟講咧好敷衍。一個拜堂儀式就拜完堂就走啦。咁個個連黐鬚咧都黐唔實嘅，唉，真係好慘咯。但係唯一仲有一樣嘢係真係吸引到我會去嘅，就係嗰個打鐵花啦。如果唔係因為有打鐵花，我係唔會入嚟嘅。咁呢個打鐵花係咪真係吸引呢？等陣大家就可以真係睇得到啦嚇。咁但係如果大家俾40-50蚊入嚟，連打鐵花咧都冇得睇嘅話咧，咁真係失望啦。每日夜晚咧基本上有2場嘅，我哋去嗰陣時咧，嗰場第一場咧已經完啦，夜晚大概係9點半到咧先至會有第2場。之後我哋就周圍行下，等個打鐵花咧開始。咁喺嗰度嚟講咧，一開始嗰陣時咧就有好多嘢咧就俾你睇嘅，有人跳下舞啊，有啲燈光 show 啊，咁去吸引大家去睇嘅。咁點都好啦，呢個打鐵花咧，同我喺深圳啦赤坎古鎮嗰邊睇嘅咧，我可以話俾你聽，一個係幼稚園，一個係大陸，而呢一個咧只係幼稚園形式嘅打鐵花嚟嘅啫。係唔好意思，係開平嗰邊嗰個赤坎古鎮嘅打鐵花，唔係深圳啦，深圳嗰啲都冇咁靚㗎嚇。咁喺呢邊咧，嗰啲打鐵花嘅人咧就喺嗰度舞咗2個啞鈴啦，跟住咧就喺上邊咧潑下鐵花水咧，就係咁樣咧就玩咗20分鐘啦嚇。咁你話你未睇過打鐵花嘅你會覺得震撼。但係如果大家真係去過赤坎古鎮大家亦都睇翻我之前有一套影片係關於赤坎古鎮嘅話咧，你會覺得呢個真係幼稚園級嘅小兒科咯。睇完呢個打鐵花嘅失望咁樣翻酒店瞓覺啦。聽日我會去睇一眼望三國。咁希望大家能夠訂閱啦、點讚啦，同埋關注我嘅頻道㗎。今日我睇完打鐵花，失望之餘唔緊要，希望大家中意啦，中意我嘅頻道啦。今日我同大家講聲再見啦，拜拜。